唔係因為其實呢個成日都理性討論嚟。理性討論啱啱講到就係話其實即係 M hall 嘅廁所啊，M hall 嘅廁所係有種屋企嘅感覺，所以係好舒服。10樓嗰個啦，其他樓又我諗唔舒服。我未屙過真係。我係話，但係都係11樓第四格咯。11樓第四格第四格。排第二係第一格咯，我覺得。第一格都光埋㗎嘛。第二就係第三格咯。但係點解第一格輸咗俾第四格？因為第一格咧佢係換咗個廁所，佢唔係原裝嘅。哦，真係㗎。因為佢即係而家總之新嗰啲全部都係膠板啊嘛，舊嗰啲咧就全部都係瓷嗰啲啊嘛，即係原裝馬會起嗰啲全部都係瓷嘅，就冬暖夏涼。第一格就膠板。係啊，膠板就唔係。我冇研究喎。第四格係原裝版咧，係冬暖夏涼，所以第四格係略勝第一格嘅呢個。你咧？你排名係點啊？我唔記得。哇！但係我一開始最多應該都係去第四格，或者第5格。4、3、2、1啊！因為有陣時你去咗第四格，我就去第5格。第五格我真係未去過，冇去到第五格冇乜係咯。河東嘅情況係點樣㗎？河東應該係舊科吧，所以都比較殘咯，都唔係污糟嘅殘。你住喺邊㗎？你住邊層㗎？我住4樓，4樓㗎。 ，2年都係住點樣4樓嘅邊一格啊第5格。 ？OK。係啊。你咧？通常要最入嗰格。即係都係第5格。最入嗰格。哦。光猛啲嘅好似。中間有2格咧。我哋第5格係暗啲。好似我哋第五格都 OK 嘅，你第4格最光。係啊，但係第五格都光嘅。係啊。我哋講下其他城友咯，城友係第一格嘅。淨有第一格㗎。城友長期第一格嘅。 14樓就係得2個廁所用到，沖涼。點解嘅？因為佢1、2、3、4，1同4用到，2同3就2同3嘅話咧，佢塞住咗嘅個水渠，係啦。因為上次聽完啲。唔係啊，我都。所以上次我啲拖鞋咧係咁厚嘅。我啲 friend 就問我：點解你着啲咁厚嘅拖鞋咧？就冇住開我啲 friend。因為要水。我就同佢講：因為你唔着咁厚嘅拖鞋，你隻腳咧係會浸到去呢度嘅。但係驚咧，我沖涼係唔着拖鞋㗎。好核突。係咪有講過話14係有電話架定嘅？4係有電話架嘅。我想買個電話架好多年。聽講咧係可以喺嗰度煲劇啦，有人會播歌嘅，咁我就唔使用嘅，因為唔需要。係啦，因為沖涼都係3分鐘嘅事啊。絕對唔係。你唔係咩？你沖涼3個字啊？同埋分唔到上下。好耐㗎啦，嗰個水龍頭悶嘅。我覺得就一啲少人流啲嘅感覺會好啲。其實minh標即係都睇你咩時段去。minh標minh標其實係 OK。minh標地下係幾好。尤其是如果你上晝去咧。係啊。你係minh標，你係minh標廁所啊，過得多啦。因為你蛇王廁所。蛇王廁所。得2格㗎咋，好似。唔係，佢有個係得1格，搭 lift 嗰度咧，即係去圖書館嗰邊。我唔去嗰個㗎。嗰個係得1格㗎咋。嗰個。我係去側邊嗰有2格。係。咁嗰個都 OK。都 OK。拉把下面嗰啲房咧？新嗰個。extension 新嗰個好㗎。嗰個 good 㗎。係。即係右邊轉入去嗰個。嗰個唔錯。莊月明得嘅。莊月明啊。莊月明算係唔合格㗎。莊月明。舊得嚟麻麻。逼咧又細咯。同埋好似有陣味嘅，其實都。莊月明啊，3樓咯，啲人就話有鬼故㗎嘛。呢個唔係。哦。但係我就去過好多次啦。成個莊月明。係啊，都係污糟。唔知點解係唔清潔，有陣味嘅仲。係濕地嘅。好，所以莊月明大家一致評定係唔合格嘅，係咪？再加埋嗰啲故事咧，就更加唔。名畫嗰啲都少去。名畫我淨係去過1個，就係最底嗰層。沙宣啲廁所都靚。喂，真係未去過沙宣。沙宣啲廁所都靚。上次去 nursing camping 嘅時候，係。哇！去咗廁所，佢感真係應式。靚，真係靚嘅，我覺得。係啊。
我原本唔係急事嘅，但係我去到嗰度都想屙。好啦原來你就係講緊呢度。其實咧，我哋已經靜悄悄已經到咗呢個啦。我又唔知道呢個可唔可以令到，唔知呢個可唔可以令到 Angus 去一去咧？講呢個 topic 咁耐，好啦，咁啊，睇呢個啦。喂，睇落去咧，睇落你可唔可以睇翻個男廁對，先？唔係睇落去 OK，睇落去啊！但開始有啲凍，呢度。開始有啲凍啊！咁我哋入，我哋喺裏面應該暖啲，可唔可以入拍埋得唔得？應該唔得，犯法嘅。唔得嘅咩？你睇下，喂，切呢個切勿攝錄及拍照啊！喂，哇！嗰邊係，喂，喂，喂，屌好撚骨喎！但係冇廁紙巾嘅喎。要呢度攞呢卷。好，咁啊，我哋就維持翻少少私隱啦。咁而家就停止攝影啦。好，拜拜。好，咁啊，啱啱帶大家入咗廁所啦。我哋已經去晒啦，咁啊，佢哋都去咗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進行一個評分嘅環節。幾多分？滿分嘅10分啦，好冇？10分。我覺得首先嗱光猛係一定夠嘅，嗯。然之後啲設備我覺得都幾足夠啦。嗯。設隔離有埋備我扣分沖涼添啊！設備我扣分，因為我覺得冇紙巾呢。係，不過冇紙因為我巾，哋去咗759睇一睇先。同埋佢冇位擺嘢，係冇得擺嘢。得個勾咁，都算乾淨。公廁沖水係沖水嘅個水力爭咁啲咯。沖水嘅水力爭咁點？係啊，佢係同埋佢感應式我覺得係好嘅，不過佢個水力真係唔夠。有唔係我哋一路8.5啦。有8.5分，OK。羅柏俊有個8.5分，好啦，咁啊，你嘅大師一定係 mark 低。係啊，我有好，嚟一個先啦。其實我都係俾8.5分。係，我唯一最扣分嘅位就係冇廁紙，冇廁格離。雖然其實我拎得唔多入去，但係亦都係非常之足夠。係，但係呢個係一個安全感嘅問題。係，所以呢個位直頭扣咗1.5分。我都覺得係冇安全感呢個問題，即係有啲係棘。所以呢個位扣咗1.5分。其他其實我覺得都 OK 啊 OK 因為我嗰格就乾淨啦，係，冇任何漬啦，係，冇咩味道啦，係，其他嘢一切都 OK。非常好。我 good。好，咁啊，兩位女士咧，我哋就冇緣入到女我覺得8士啦。over 10啦，起碼。嗯，係啦，佢喺除咗地下唔知點解有幾粒果核之外咧，好似龍眼嗰啲啊，咁喺地有阿下。婆食完龍眼。我覺得更衣室好大咯，誒，但係好乾淨。我覺得呢個會加分喎，有更衣室。我覺得係好嘅，嗯仲要佢個更衣室係乾淨，同意，好同意。去完廁所可以沖涼。個更衣室鏡添，係咩？睇落好闊咯。不過我就覺得，空間感啊，如果我哋帶咗啲衫落嚟，我就直情沖埋嚟啦。係，我覺得可以嘅。呢度係可以沖涼嘅，真係幾好。都得。Angus 都可以繼續喺度瞓嘅，如果你需要一個地方瞓嘅話。好，咁啊Hillary 幾多分話8啦，at least 8啦。我都係8.5分嘅，係啊。咁啊，地方個隔攝啦，但係咧其實咧都係考慮埋啲。仲有啊，我係嗰個道門咧，係佢唔知係因為嬰兒係可以有 BB 用定點咧，佢係向出邊開啊，係所以咧佢嗰個室位下面嗰個咧就係有少少爛，明白。有少少辣咁，即係有啲冇咁安全。係冇咁安全，因為我喺入邊係如果斜角位係望到出邊， OK，我覺得味道上面都係幾正面就哎呀，我冇出唔到。我有。 OK。真係唔夠喎。不清楚溝通像交功課。好，我哋而家可以食無掌鍋。
部長係部長，部隊喎長係中式會喎，變咗部長。部長部長啊，係嗌開你歐部長，係歐到。中式酒樓。好，即係而家落場。我哋好而家落場，到立強有。即公投為用事啦，呢個係。我覺得係要。你先啱啱瞓咗個覺，而家起身啦，攞翻張仲瞓緊。喂，起身啦。好。今天嘅晚上比昨天嘅晚上好似更加凍。食個熱糖水，幾多錢？有冇啲似咧？幾多錢啊？幾多錢啊呢？啲冇事咧。我要跟住你 cap，你嚟多次啊！睇唔睇到？睇到。我好想食湯圓先，因為上午1時就8分，5同9咧，sorry。煲水都煲咗半個鐘。咁我哋走咪？喂，嗱，我知啦，我哋咧下次嘅 plan 就係喺梅窩啦，day one、day two 咧，我哋就去大澳啦，day two 晚咧，我哋就搭船咧去屯嘅蝴蝶村 BBQ 啦，BBQ 完之後咧，順便放低啲嘢喺個屋企沖埋個涼之後咧，跟住就翻嚟，隔船唔係24喎。跟住就翻嚟呢度瞓覺。第二朝就再其翻實好合理。跟住喺我屋企瞓咯。我哋喺佢屋企度探翻佢兩隻龜啦，係之後咧喎。就喺佢屋企。跟住就開始屯門路跑咯。係啦，再屯門路跑，之後再。咁啲架撐繼續擺喺呢度，擺喺呢度，係啦下次之後再。唔係 day three，我哋2月尾嘅時之後候 day three 就再搭翻船翻嚟啦。跟住就翻嚟執我嘢。哋翻嚟執嘢再翻學。所以我哋嚟呢度係擺低嘢。得唔得啊？啱啱我哋整咗湯圓 Angus 終於起身啦！佢啱好1個鐘頭都冇起到身。我麻油涌偏熱。兒童不濕啊！你試下嗰啲印度拉茶咁樣拉到咁開嗰啲。我驚盞6撚到自己隻手好撚熱。我有講夠啦夠啦。俾多2啖你。好啊，咁呢個係今晚嘅最後一條片。呢個係 Edwin。咁我哋已經食完嘢啦。咁食完嘢就擺到啦。咁係啦，詩詩咧早已經喺度瞓咗啦。咁之後2位情侶，即係2位鴛鴦咧，就喺呢度。Hello。我發現你都同今日講，同鏡頭講拜拜。拜拜。好，就係咁啦。咁聽日就係離開嘅時候啦。拜拜，聽日見。下一條片嘅頭先。唔係，因為啱啱講咗個重點嘅嘢。我哋而家入邊你金級時嚟㗎？而家都差唔多啊。即係其實都有啲便意。4點鐘有啲便意，所以咧，我哋聽日都應該唔可以太夜出下去。唔係因為其實咧，呢度下面係有呢個8點，有8點5分嘅廁所。係。咁但係我哋始終因為我哋太多架撐啦，聽日到最後走嘅時候咧，應該得我哋2個，咁攞咁多架撐，我哋冇可能去到8點。冇可能去8點，所以唯有翻開呢個10分嘅廁所。IFC 都唔得嘅。IFC 都唔方便，我哋咁多架撐。所以唯有就係盡快可以翻
拖呢個10分嘅廁所。如果唔係咧，個便咧就好難忍啦。唔係幾好咯，就哪來的屎可能就變嚟連登嘅潮文啦，就多咗一個。而家係1點15分，歐培員咧喺度洗緊嘢。而家情況咧就係一營啦，史詩帶走咗佢個營啦，之後就歐培員個營啦。咁啊，啱啱我哋就剩翻我同歐培員啦，咁咪就收拾緊啲行裝，接翻好晒啲睡袋啦、床墊啦、凳啦，咁啊陣間會收埋啲營啦。收埋呢個天幕嘅，咁我哋今次嘅旅程咧就結束啦。好，頭先應該要影縮時咯，我哋執嘢。係喎，唔係我中間拍咗條片啊，但係其實係應該影縮時。應該係縮時。唔緊要啊。我哋兩個辛勤工作、被遺忘嘅兩個人。我想講，而家係幾點啊？而家現時間為下午2時33分。其實都係1個鐘頭嘅事，2個鐘頭嘅事。係。2個鐘頭執晒咁多人嘅嘢。主席宣佈今次露營活動係結束啊！好，我哋呢袋喺度，因為咧實在太撚多啦。再次喺度要抨擊下士師先。再次喺度抨擊啊！係要抨擊士師，又唔拎咗 Harvey 張凳。嗱，其他袋都算，呢張凳一撚定係。呢個真係有啲過分。呢個係呢個真係冇得走啊！呢個。咁啊，仍然都有一大堆嘢食要係我哋拎走嘅，我哋又執嘢又拎嘢。其實拎嘢係冇乜所謂。完全係。雖然我去完個8點5分嘅廁所，真係。但係事隔冇耐，我已經再次。好嗱，1人3袋啊！張凳係計一袋㗎嘛？張凳係唔計嘅。等陣，我揾個短啲嘅。我哋正式離開南山營地。好，過馬路。今次係滿足感多少少。係。比起2日1夜，2日1夜真係唔夠喉啦，開始。係啊，2日1夜真係好唔夠。開始。琴日同個 uncle 咧就喺度講。資深玩家。係啦，佢就話咧，佢咧嚟係幾多日啊？佢係7日起跳嘅，今次係10日。7日起跳，今次係10日。今次係10日。咁佢就話咧，我哋就同佢講3日2夜，佢就話：哇，點夠喉啊？係啦。咁可能等下一季咧，咁就可以試下4日3夜啦。但下一季咧就係下個冬天啦。哇！我覺得我而家孭撚緊，應該有哇屌100公斤嘅嘢，應該有冇得 flip 翻嘅？哇！我停一停呢個先。屌好，我要擺低部電話。我係一袋，仲有個書包，仲有後面呢個100列，係重到咧一個點嘅，所以再次喺度要抨擊我哋嘅牙醫啊！牙醫，我哋御用牙醫喺度嘅辦事不力啊！嘅不負責任，不負責任，辦事不力，仲要咧偷埋我個尿袋。係啊！所有要拎嘅嘢唔拎撚走個尿袋啊！拎埋我尿袋同拎埋我條線，抨擊。好。唔係，我都好重。哦，有燈。何時落到這收場啊？其實可以做嘅。究竟我哋何時落到這收場？我不能接受。哇！歐培要 speed run 一個啤酒。我再唔入油咧，我陣間攞上船都攞。但我覺得你入完油之後，你個貨物會好快出嚟。我個貨物我發覺一罐係唔足夠。
但係上船好似係不准飲食。如果唔係會再攞多杯。即係呢架船好似仲 worse 過坐過嚟嗰部又有冷氣，啲行李位又大。而家入到嚟未開船已經聞聞地，因為我飲太多。呢條片嘅呢個 vlog 嘅最後一段咧，應該係會由薛師主理嘅。咁啊，我哋期待最後一 part 啦。主要都係啲清潔位咯。好，啱啱薛師睇咗我哋幾咁辛苦。道歉大會。道歉大會。呢個係番外篇啊，應該係。呢個係番外篇。駁嘴，打就企定。對唔住啊！我會洗晒啲嘢。OK， 好，接唔接受？洗晒嘅話係可以接受。好，因為我哋今次好撚多嘢洗。好。我哋台啊，所有嘢。你叫我上嚟你叫我落嚟洗啦，我會洗啊。好。Sorry。